咁如果員工做咗好耐，咁到年尾嘅時候咧，好多時都有商量啊 bonus 嘅時候啦。咁如果僱主特別就係等到嗰陣時就炒魷魚啊，咁正式係可以嘅，因為咧我哋都係講到咧，佢俾 bonus 俾商量呢個係僱主，我哋叫 discretion 啦，係由僱主自己意願出嚟㗎，咁係佢嘅決定。所以如果佢決定唔俾嘅時候咧，佢隨時都可以決定係唔俾嘅。嗱，唯一唔得嘅咧，如果你係上班嘅時候已經同公司係簽咗合約㗎，合約上面註明啦，年尾係有 bonus 啊，有商量嗰啲嘅話咧，你嗰個權利就比較高一啲啦。同埋上面或者會有講到咧，佢有咩情況下先至可以解僱啊等等嘅話咧，咁你個保障就可能會高一啲。但係一般嘅勞工咧，而家都係 at will employee， 咁係隨意僱主係想炒魷魚啊，或者係有其他嘅懲罰嘅時候咧，佢都係可以嘅。尤其是 bonus 咧，係全部係自願嘅，喺法律上係唔可以話有其他嘅追究。咁只係咧，如果你係有合約上面嘅約束嘅話咧，咁你就可能有機會啦。